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惠州選房王阿尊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度啦嚇，到咗呢間屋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入嚟咧就係一個即係可以做一個鞋櫃嘅啦。呢度咧就係98個平方，就係有3房2位1位，廳咧就開間咧就3米8嘅，大家可以望得到嚇。家私家電全齊嘅嚇。即係打包米嘅嚇，陽台係朝南嘅嚇。即係呢套咧就係單價咧就7300蚊一個平方，首付咧就10萬蚊，總價咧就72萬可以交易，貸款咧就62萬，月供咧就2600蚊就搞掂，呢套房就係你嘅啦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咧，記得加我微信或者係 WeChat，我喺呢度等住你，不見不散。下一集見，拜拜。